出咗嘅，今日食韓國嘢。咁我哋就老笠咗 Kman 過嚟啦，應該就會食4人套餐嘅，再嗌多個有玫瑰醬炒年糕。好巨啊！呢個大啲，我前老公。呢個啞巴嘅。Oh my god！ 覺得超吸引，我最中意食嘅玫瑰汁。炸醬麵、玫瑰汁、靈尊炸醬麵玫瑰汁炸醬麵。中場休息，玫瑰汁真係超級流，好飽。到佢老公出現。Round 2，好食啊！仲有啲肉同泡菜，已經基本都清咗，唔係我嘅功勞。瑞士針扎。